佛山嘅夜貓今晚想去邊度蒲啊？梗係嚟呢度啦！我話你知啊，暗 P 啊呢個場啊，邊個都玩得起啊！入邊嘅靚仔仲多過茶樓啲點心車啊！走啦！呢度嘅音樂真係太頂啦，啲低音震到我坐都坐唔穩啊，一定要跳一下先得啊！嗱，呢個場面喺暗 P 先可以睇到啊，靚仔靚女多過演唱會嘅熒光棒啊！唔得啊，太火熱啦，我要飲杯酒降下溫先。嚟到呢度呢，就一定要飲下佢哋嘅絕對伏特加啦！呢個生薑豆蔻味絕對夠特別啊，飲落去先係喉嚨着火，然之後成個天靈蓋都醒晒啊，好頂癮啊！呢個陳皮咖啡味居然將兩種風味結合得咁好，有陳皮嘅清香，又有咖啡嘅順口。你哋嚟嘅話，真係要試下啦！嗱，識玩識飲嘅肯定要加支屈臣氏湯力水啦，佢入邊有獨特嘅松子香同伏特加撞埋一齊，更激發風味啊！呢個仲係我閨蜜上次教我嘅進階飲法啊，飲個包你上頭。現在買套餐還送周邊哦！喂，隔籬仲有間 It's Me 啊，係佢哋新研發嘅新品牌喎。4月11號還有江小白過來表演哦，記得嚟看。各有各嘅玩法，各有各嘅精彩，唔使糾結㗎，佢哋就隔咗條走廊咋，轉個身就係新世界啦。成年人呢就唔做選擇㗎，梗係都要㗎啦。咁有眼福嘅場總快啲叫埋你條鹹魚閨蜜出嚟幫佢脫單啦！